大家好啊！今日我哋嚟到元朗臭臭火鍋，咁睇返出邊嘅裝修同埋 decoration 都係好華麗嘅。咁今日星期日啦，咁因為都比較多人，但係好彩呢，我哋係冇 book 位啦，亦都唔需要等位，就直接可以入咗啦。咁店員好快安排咗我哋為呢張2人枱，個位置都幾寬敞，幾舒適。咁我哋即刻上去 scan QR code 睇下有咩食。咁睇返都係啲火鍋嘅配菜啦，全部係另外加購嘅。咁今日呢，雖然係禮拜6日，而家佢哋都有供應啲火鍋嘅午市套餐。咁最平109蚊都已經有啦。咁每份套餐都會包一個蔬菜盤同埋一杯飲品嘅，同埋呢，每張枱呢都會加6蚊，就會出邊有個自助吧，可以有啲小食甜品、滷肉飯同埋生果任攞嘅。呢啲都係火鍋嘅配菜啦，同埋啤酒特飲。咁最後我哋決定咗嗌咗呢個商務套餐，揀咗2款肉。咁呢個辛辣魚皮就喺出邊攞嘅，都幾辣嘅，個質感都幾好食，不過比較辣啲。個火鍋好快就嚟到啦，149蚊一個牛板件啦，加個羊肉，另外加個牛胸腹，跟住一個蔬果盤啦、蔬菜盤啦。咁呢個我哋就畀2個人食嘅。跟住個套餐包杯飲品啦。咁個滷肉飯當然喺出邊攞嘅。另外仲有個甜品啦，紅豆豆腐花、芋泥紅豆，同埋出邊有啲生果嘅，有西瓜同埋哈密瓜。咁睇返張單啦，total 240蚊，嗌咗一個1人餐，加咗1款肉，再加埋每位6蚊嘅自助吧，加埋1就240蚊啦，即係每人平均120蚊。今集同大家分享到此，拜拜。